呢三部相機究竟揀邊部好呢？ Ricoh 啊、LG 定係 Samsung 呢？好難抉擇添。唔緊要，我可以幫到你喎。我就係叫 Ringo，今日我就同大家介紹呢三部機嘅功能同埋佢哋嘅分別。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就想同大家介紹 cameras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就唔會介紹普通嘅 camera 㗎，呢啲留翻俾人哋做啦。咁我哋就會介紹一啲叫360度嘅 camera。咁而家現時喺市面上咧就有三部大品牌嘅360度 camera 啦。咁我哋包括有日本嘅Ricoh 啦，咁另外有兩個係嚟自韓國嘅就係 LG 同 Samsung。好，第一部同大家介紹嘅就係 Ricoh Fader S。咁呢一部嘢舊年年尾已經有㗎啦。咁而家做緊個出面嗰個價錢係大約$3280啦。咁呢部嘢嘅 spec， 首先講個 spec 先啦。咁佢能夠影相啦、time lapse 啦，同埋 video 嘅錄。咁首先講下影相啦，出嚟嘅相咧就係大約5376乘呢個2688。咁呢個就係佢呢個 size 啦。咁至於錄 video 方面咧，佢係 Full HD 啦。咁 Full HD 就係1920乘1080嘅。咁當然啦，佢呢度操作嚟講都算簡單嘅，因為佢都係講緊一個 power button 啦，跟住呢度就係WiFi 接駁去你個手機度啦。咁呢一個掣咧就係你可以轉係影相啦，或者video 嘅。而 time lapse 就一定要用手機先可以轉到嘅。咁另外最尾個掣就係呢一個掣啦，呢個掣只不過係一個影相掣啦。首先我哋講下呢部嘢嘅好處先啦。咁好處咧，呢部嘢睇落咧就係第一，佢嗰個 material 係唔錯嘅，因為佢個 material 呢個面咧係有少少好似呢個膠嘅鞋鞋地嘅面，咁就以防你有時即係可能跣手啊、脫手啊咁，即係會跣手，咁佢比較絕啲嘅，即係冇咁容易跣手，你咁樣拋出去影出都冇咁容易跌啦。第二樣嘢嘅就係佢能夠長時間曝光。咁佢個長時間曝光咧，最盡咧係能夠去到60秒嘅。咁講緊60秒係你如果譬如去到一啲好黑嘅地方，咁你想影一啲長時間曝光嘅嘢，咁一定要靠長時間曝光。如果唔係，你一定係一係就推高個 ISO，一係就長時間曝光。咁如果推高 ISO，其實張相係唔會靚嘅。咁所以佢有長時間曝光咧，喺好黑嘅環境都捕捉到啲燈光啦。咁例如夜景啦，好似或者可能啲星空啊、啲星星都有機會可以影到啦。第二樣嘢就係佢能夠 live stream 嘅。講緊嘅 live stream 咧係因為佢呢度咧有個 HDMI mini plug 嘅。咁當你插咗落去啦，你只要駁咗你部電腦嗰度啦，download 佢哋一個 program，咁你能夠 live stream 去平台度嘅，例如好似 YouTube 咁，而係能夠可以360度嘅。咁遲啲我會錄一個 video 係教大家點樣由呢一部 Fader S live stream 去 YouTube 而360度係睇到嘅。咁其實佢呢一部嘢真係好犀利嘅。所以點解佢價錢會比其他嗰兩部貴咧？其實有少少原因嘅。雖然佢嘅 video quality 係唔夠過其他嗰兩部高，但係佢有啲 function 係其他嗰兩部冇嘅。好，第二部嘢同大家介紹嘅就係 LG 360。咁呢部嘢喺設計上咧，同埋外觀咧都係好似 Ricoh Fader S 嘅，包括個掣啊同埋側邊嗰啲嘢都係好相似嘅。只不過個係比 Ricoh 嗰部矮身少少啦。咁佢呢部嘢做緊價錢咧就比 Ricoh 平好多嘅，即係差唔多平一半。咁佢就而家出邊賣緊嘅價大就1580度。咁佢呢一部嘢影嘅相出嚟咧，就能夠比 Ricoh 嗰部大少少。video 方面咧，佢亦都係比 Ricoh 嗰部係多少少嘅。咁佢能夠係錄到2K 嘅 video 啦，2K video 即係講緊2560乘呢個1280嘅。咁佢
二個好處咧就係、即係同 Ricoh 比較咧，就係、佢能夠插卡，即係佢係冇內置嘅，咁但係佢能夠插卡，咁插卡你可以插64G落去都得，咁你變咗咪影嘅相你能夠多好多啦。咁佢另外有第二個 function 嘅就係、嗱，大家見到佢呢度有360度同埋180度啦。咁佢有得選擇嘅，譬如有時你揸住個相機你想淨係影前鏡嘅，即係個唔想影360度，咁佢呢個係可以控制嘅。但係就佢係可以控制，譬如你想影前鏡啊，或者用後鏡影啊咁啊。咁就變咗你如果你想影前鏡嘅，入邊好似有個 selfie 嘅相機咁啦，但係佢係冇 time lapse 嘅。咁同埋佢係冇一個長時間曝光嘅。咁佢唯一有一個好處就係佢能夠錄到5.1嘅 channel 嘅 sound recording，即係一個聲音。因為點解咁講咧？佢呢度咧其實有幾個咪喺度，內置有幾個咪嘅。咁大家見到有呢個啦。咁佢能夠錄咧就係一個好似一個 surround sound 5.1嘅，即係5.1個 channel 啦。咁其他嗰兩部係冇嘅。咁呢一個唯一嘅優勝。咁同埋佢價錢比較平啦。咁如果你講入門版嘅，咁1580係抵嘅。咁佢跟機咧，佢就有個呢個硬殼包啦。咁呢個係一個硬嘅 cover。咁佢譬如你係咁樣套落去，咁其實佢係唔會跌嘅，因為佢呢度有個 part 就係 lock 住咗嘅。咁如果你要攞出嚟嘅，咁我哋就可以咁樣掹粒掣，因為唔可以攞出嚟啦。咁同埋佢係可以。譬如你可以我想要伸長啲嘅，咁佢呢一個你倒翻轉插，佢就可以一個伸長咁咯，即係你可以伸長少少咯。咁你如果用咁樣倒翻轉，咁就插翻去轉頭。呢一部就係LG 360啊。好啦，同大家介紹第三部嘅就係 Samsung Gear 360。咁呢一部嘢其實我之前開箱嗰陣時都講過下㗎啦。咁而家再講多少少啦。咁佢呢部嘢同其他嗰兩部都一樣㗎啦，又可以影相同埋錄 video，但係佢影相同錄 video 咧都係比之前我介紹嗰兩部係高好多嘅。咁首先講個影相先啦。咁佢影相咧，佢出嚟嘅360度嘅 image 一個相嘅 size 咧係去到7776乘呢個3880。咁佢呢一部嘢咧係好高嘅相啦。咁另外佢錄 video 嘅亦都係好高嘅，佢係能夠出到3840乘1920嘅。咁佢係三部之中，如果你要追求 quality 嘅，呢部係最高嘅。咁呢一部嘢嚟緊香港應該6月中或者6月尾會出啦。咁呢部嘢價錢咁我唔知香港定價幾多啦，因為我呢一部都係喺韓國買嘅。咁韓國咧而家價錢咧就係賣緊399000 won，咁就大約係呢個2650蚊港紙。咁呢一個就係而家韓國店鋪賣緊嘅價錢啦。咁佢呢部嘢都可以拍到 time lapse 嘅，但係就亦都係拍唔到長時間曝光啦。咁佢跟機呢部嘢咧，佢呢部嘢都係啦，佢呢部嘢都係外置，即係可以插 memory card 嘅。咁佢亦都係可以唯一同其他唔同嘅就係可以掹嚿電出嚟換電嘅。咁變咗有個好處就係話，譬如如果你買幾嚿電嘅，咁你可以隨時換，就即刻可以用到啦。咁就唔使就係譬如好似嗰啲咁要等叉一陣先可以用到啦咁啊。佢呢部嘢係可以防水嘅，即係唔係即係叫你抌部機落水，係只不過譬如喺落雨天氣環境啊，又或者喺啲好污糟嘅情況底下咧，佢都可以防到嘅。因為佢網上面都有講咗㗎啦。咁佢呢一部嘢咧跟機咧就係一個架仔，咁其他嗰兩部係冇嘅。咁同埋個跟機係會包個袋俾你啦。咁你又可以入住啦，咁啊放喺裏邊咁咪，咁就揸住咁就搞掂㗎啦。咁如果你問我啦，咁睇下你想要啲乜啦。咁呢三部嘢佢哋都係有佢嘅好處同壞處嘅。如果你話叫我排咧，
首先呢樣嘢係純屬我個人意見嘅啫。咁如果你叫我排呢，我覺得 Samsung 喺呢三部之中係排第一嘅，因為講緊佢 resolution 係能夠出到 4K。因為我哋有時拍呢360度最重要嘅就係講緊嘅質素。咁你能夠最高可以出到咩嘅質素？咁而家現時市面上嘅YouTube 啊都係 support 4K 嘅啫。咁佢能夠support 到 4K 其實應該好好啦。因為喺我哋拍360嚟講，其實 4K 你話夠唔夠呢？我個人覺得唔夠嘅。咁但係而家現時因為所有成個平台都係只能夠去到最盡係 4K。咁如果佢能夠去到 8K 嘅，咁就更加好啦。但係當然4K 現時嚟講係可以接受嘅。咁另外嗰兩部就係呢兩部包括係2K同埋 Full HD 啦。咁我個人覺得係唔夠嘅，因為你講緊360度嚟講呢。當然，如果你影一張一個普通嘅 video Full HD 或者2K 係好足夠嘅，因為你講緊，但係你講緊360度，即係佢成個 video 個 resolution 嗰個 size，你講緊2K 咁出到嚟，你就咁望嘅可能得翻1K 度嘅啫。咁 Full HD 係更加低添，你變咗望落去好似720咁嘅。咁所以係唔夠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叫我排啦，咁我會排 Samsung 第一啦，呢三部之中。咁第二我會排Ricoh Fader S， 咁第三部先 LG。咁點解我會排 Ricoh 排喺第二呢？就係因為LG 同 Ricoh 兩部嘢其實都好相似嘅。咁包括個外形啊，或者係佢哋嘅各方面嘅嘢咧係好相似嘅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呢一部 LG 只不過係矮過 Ricoh少少嘅啫。但係佢哋嘅設計啊，所有嘢都係好一樣嘅。咁但係因為 Ricoh 雖然係貴啲，咁但係佢能夠拍到呢個 long exposure 啊，同埋可以玩到 live stream 咧係幾得意嘅嘢嚟嘅。因為其他嗰兩部係冇嘅，咁所以佢係排第二。但係因為佢 resolution 唔夠啦，所以佢唔能夠超越 Samsung。咁 LG 呢部我個人覺得就係好似樣樣都爭啲。咁就第一佢冇得拍 time lapse 啦，第二佢又冇即係佢又冇 live stream 啊，又冇長時間曝光啊 resolution 又即係嗰個質素又唔係話好高，又唔係好低，啱啱企正中間。咁所以我就覺得佢係三部之中暫時係最即係好似平平無奇嘅一部啦。咁如果你話我想買部平平地嘅入門版360度 cam 嘅，咁呢一部係可以諗下嘅，因為第一佢價錢真係好平。好，咁呢度就係呢三部相機嘅功能啦，同埋佢哋嘅分別嘅。咁我遲啲會帶呢三部相機出去做啲拍攝360度嘅 video 啦。咁大家可以清楚了解到佢哋嘅質素係究竟有咩分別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可以留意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同埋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嘅。咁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咧就喺呢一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 video 嘅，可以俾個 like 我哋啊。咁我下次再見大家，拜拜。